錢呢，我就大把，但係我只有一個要求，唔可以俾我老公知。放心啊，高太，呢個 case 我年終做唔少啊，碎料嚟啫。我最中意同你有錢人做朋友噶啦，尤其係啲咁爽快。係喎，啲嘢你識用噶係嘛？老婆，我條毛巾喺邊啊？邊條毛巾啊？我用開嗰條啊。左邊櫃桶第二格啊。咁夜仲睇書？早啲沖涼瞓覺啦，身體先啱恢復翻啲，唔好要我擔心好冇，老婆？唉，成日屈喺屋企好悶啊，不如你俾我出公司幫手啊。公司啲嘢你邊識啊？而且我都唔想你咁操勞，或者咁啊，你中意啲乜，我俾錢你搞好冇？